大住個肚嗰陣時係最開心。我都係。係啦，因為咧就算雖然啲情緒都係有啲波動啦，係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你大住個肚嗰陣時，你乜都係啱。但我第二胎咧，個人老咗2年咧，就開始好多問題啦。首先就係個孕吐咧，就比上次咧想嘔咗好多啦。跟住咧，即係唔知係咪第二胎係仔嘅關係咧，佢唔食菜嘅咁樣啦。即係我一食菜就覺得哇苦嘅，攞翻啲菜出嚟。咁樣就係叫係佢唔食菜。嗱，食飯又要食菜先，係跟住先食肉，跟住先食澱粉質。同埋好難咧，有時食個 lunch 咧，即係一人一碗即係嗰碗麵啊，你又粉又好，乜都好咧，都係一碗嘢係澱粉質㗎嘛，見佢哋好難嗌餸咯。你有冇好勤力咁樣去查嗰啲飲？有勁查㗎，我都有。有啊！我真係一世㗎嘛飲神啊！我都有，即係我都好驚有問啲人又會同我講話你阿媽有冇？你阿媽有就個女都有㗎啦。個姑娘就話嗱，你睇下嗱，你試下咁塞佢係嘛，兩邊骨嚟㗎佢冇位㗎。跟住我老公係咩？好痛啊！跟住我係原本都可以平瞓喺度咧，直視佢哋隻腳咁樣直視佢哋，我真不能再直視擰側咗黐咗埋牆，我可唔可以掹翻手出嚟？歡迎大家收聽媽咪 Daily 全新 podcast 節目《靚媽心聲》。Hello， 我係 Eva， 我係 Jessie 啊。我知道咧，你都係一個有4個月 BB 嘅媽媽啦。咁你仲有好新鮮嘅懷孕回憶喎。係。你嗰陣時有冇覺得咧，自己懷孕咧同心目中嘅懷孕咧嘅旅程有啲唔同？其實都冇嘅。即係因為我比較好彩啦，即係有冇嗰啲孕吐啊，好辛苦啊，我就冇乜嘅，唔多嘅。即係有相，但係冇真係嘔出嚟咁樣啦。咁但係嗰個過，我諗係有1個禮拜係咁，跟住之後都冇。咁可能去到臨生之前咧，好多人都會成身好腫啊，腳好腫啊。咁我都冇呢個問題，但係我係生完之後先有呢個問題咯。係啦，所以其實我嘅懷孕嗰咁多個月咧，我係好開心嘅。係啦，我諗你都係後生，因為咧我第一胎同第二胎咧，我就覺得爭好遠啦。我第一胎咧都係好似你嘅情況咁上下嘅，都好靈活嘅。咁我又係咧，都我記得煮飯煮到入醫院之前嗰晚都仲煮緊嘅。跟住同埋成個孕期咧都好開心嘅。但係嗰陣時因為疫情關係啦，我又冇乜影嗰啲孕照嗰啲啦，所以咧好似冇乜記錄過呢件事咯。咁跟住就即係生完阿女出嚟咧，都好開心。但我第二胎咧，個人老咗2年咧，就開始好多問題啦。首先就係個孕吐咧，就比上次咧想嘔咗好多啦。跟住咧，即係唔知係咪第二胎係仔嘅關係咧，佢唔食菜嘅咁樣啦。即係我一食菜就覺得哇苦嘅，攞翻啲菜出嚟。咁樣就係叫係佢唔食菜。我唔知啊，但係佢生咗出嚟之後都係唔食菜嘅喎。跟住我搞到我都唔食菜啦。咁我啲菜咧係都已經擺咗落口啦，因為女仔正常都食，即係食菜唔會係好有挑戰性咯。哇！我食菜都好困難先擺落口，但係都覺得好苦啦，翻出嚟咁樣咯。咁我又冇喎，即係我又冇話有啲嘢突然之間會唔中意食啊，或者好中意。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唔後生噶啦。第一，我諗我應該係高齡產婦嚟㗎。係啦，咁但係咧，我就有呢一個妊娠糖尿，係啦，我有妊娠糖尿。咁飲糖水就唔合格。其實咧，我係啱超咗0.1咋，跟住就已經係妊娠糖尿㗎啦嘛。咁我就要戒口啦。咁喺戒口嗰陣時咧，咁我有血糖機嘅，咁我亦都有自己 check 下，又真係喎，食完啲升糖快嗰啲咧，係真係去到10都有咯。係咪食麵啊、食粥啊嗰啲都會升得好快？嗰啲會升得好快。咁一知道有咧，就成個孕期諗住咩都可以食啦，咁即刻就冇得咁樣食法咯，即係要好小心食咯。點戒法㗎？妊娠糖尿係佢咧佢會俾一個餐單嚟啦，即係會話俾你聽邊啲食得，邊啲唔食得，邊啲係升糖慢，邊啲係升糖快，咁你就要睇。但係我諗我飲得最多咧係無糖可樂咯。因為咧我真係好想食甜嘢。係啊，好想食甜嘢。好想食甜嘢，即係想到咧係。我唔識點樣形容，即係總之係想到你唔食係會死嘅。
咁但係咧，我就咁我有個朋友係做營養師啦，咁我就問佢，我話有啲咩係又甜，但係個升糖又唔快㗎？我話無糖可樂會唔會係因為佢根本係其實唔升糖㗎嘛應該？咁我問佢，咁佢係真係唔升糖嘅，但係你都唔會飲咁多啦咁。但係咧，我係控制唔到自己，我諗我係從來都唔飲可樂嘅人嚟。但係咧，我係嗰陣時因為好想飲甜嘢，而無糖可樂係可以唔升糖嘅，咁所以咧我就買咗好多翻屋企咯。咁我諗我2日1罐咁樣咯，2日1罐啦。勁想食甜嘢，不過咧我陀大女嘅時候咧，我就冇覺得好，即係個食慾咧係大咗好多嘅。但係我同我仔嘅時候咧係好癲咯，即係去食韓燒食得多過我老公，即係牛扒豬扒係啊，真係變咗麻甩佬嘅胃口啊！即係要食扒啊咁樣。即係陀仔就係大食啲啊！係啊，好大食啊，所以搞到好肥啊！生第2胎嗰陣時。咁你反而因為咧，我聽人哋講咧，陀女咧就會即係向橫發展啲㗎嘛，仔咧就喺後面睇都唔覺得似嘅一個孕婦。我覺得係只不過係講緊個肚啫，即係只不過係個孕肚係窄啲同埋前啲同埋尖啲啦，跟住女嗰個肚係圓啲啦。即係唔關個身。但係我成個人咧，陀仔嗰陣時肥咗好多，肥咗40磅咯。咁我就真係唔知啦。但係我就生我陀女咧，我都覺得自己向橫發展咗咯。因為你話我個肚係咪好大咧？我自己唔覺得大，但係啲人就話好大咁樣咯。咁但係BB 喺裏邊都大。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幾好嘅，就係咧，我諗我臨生嗰2個月咧，我哋個體重咧係冇乜點重過，即係都係 keep 住喺65 kg。我唔敢磅啦，已經71。我記得我生之前嗰晚。我有磅㗎，我有磅，因為我有妊娠糖尿咧，我驚我自己又即係肥啊，BB 又好肥啊。咁點知咧，最後嗰2個月咧，其實我控制得幾好嘅，我都幾叫做幾多謝呢個妊娠糖尿咯。如果唔係妊娠糖尿，我諗我變咗超級大肥婆啦，因為咩都會食啊嘛。咁但係因為有呢個妊娠糖尿，所以咧我就節制咗啦。有啲即係有啲好高卡嘅嘢我又唔食啦咁樣啦。咁所以咧到最後嗰2個月咧，我係冇重過，但係 BB 係不斷長大，長咪就係長胎，就唔長我自己。咁都好好。係啦，我都覺得咁樣係好嘅。跟住佢就都大份啦，即係我諗佢出世係7磅幾，3.33 kg 咯，都有7磅幾咁樣咯。所以醫生話其實好好咯，即係 keep 得好好咯，即係我嗰個妊娠糖尿嗰個。犀利喎！即係因為我都有好幾個朋友都係妊娠糖尿，真係有時出嚟食飯見到佢哋就辛苦咯，真係要忍口。又要食飯又要食菜先，跟住先食肉，跟住先食澱粉質。同埋好難咧，有時食個 lunch 咧，即係一人一碗即係嗰碗麵啊，你又粉又好乜都好咧，都係一碗嘢係澱粉質㗎嘛，見佢哋好難嗌餸咯，好難㗎，同埋一定要食咗餸先咯，啲澱粉質一定，但係真係。我有 check 過咧，係真係好有用嘅呢一個方法。即係咧，你食完菜食完肉，最尾先食飯咧，你基本上係唔會升到上去10咁樣嘅咯，係好正常咯，即係你唔會超標咯。但係咧，你調翻轉咧，你食咗飯先咧，因為我自己都想試下嘛。哇！真係爆得好勁㗎，嗰個血糖會升得好勁，所以係真係食菜先係好嘅。咁你咧有冇即係你個孕肚期長唔長啊？唔長。即係你話我想作嘔，即係想作嘔咯，唔長啊！我諗個零禮拜嘅啫。咁真係好短，雖然我都唔係好長，但係可能講緊都至少有5-6個禮拜咯。但係我一開頭我好驚嘅就係咧，我有出血喎開頭。我都有，我第2胎咧。但原來好多人都有㗎。係啊，原來好多人都有。我第2胎咧直情，因為咁我都知道自己即係可能會有啊嘛，咁嗰1個月。M 到都好緊張啦，跟住差唔多到日子嘅時候見到都 M 到啦，咁冇啦咁樣，跟住咧係正常要用 M 巾嗰隻嘅，跟住過咗3日之後佢 sharp 停咗，即係連少少唔同嘅形態，有時你會見到啡咗啊、少咗都冇喎，係 sharp 停咗喎，跟住咧我又生唇瘡喎，我上一胎都係生唇瘡噶嘛，咁搞笑嘅，跟住又係6週嗰陣時生唇瘡，我又生唇瘡咯喎，即係好似個免疫力突然間低咗咁樣啦，跟住我即刻驗咧就原來都真係中咗咯。跟住咁如果你有出血，你有冇即刻咩臥床？
我成個禮拜我就咁啊去咗醫生度抽血啦，你知就可以抽唔知1日同埋隔咗2日之後，睇下佢個懷孕荷爾蒙有冇翻倍啊嘛。咁我抽咗，醫生都話各樣正常啊，你試下嗰2個禮拜嚟照埋心跳OK 就 OK。咁而家啦，我仔都2歲幾啦。哦。咁你嗰陣出血嘅經驗係點咧？嗱，我咧就應該係唔知10月定係11月有嘅應該。咁我12月我記得係平安夜嚟嘅，跟住之後咧突然之間我喺人哋屋企啦，聖誕 party 啦，咁我冇，因為未夠3個月啊嘛，冇人知我有咗噶嘛，咁我自己知嘅啫，咁我冇講啦。跟住之後去廁所咧，小便啦，跟住之後一抹咧血喎，係一灘咁樣，又唔係一灘，係有咯，係咪？係鮮色粉紅色鮮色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即刻同我老公講：喂，走啦咁樣啦。跟住之後唔知點算啦，又唔知同邊個講啦，因為又唔講得住啦。咁跟住之後話：不如去醫院啦咁樣啦。咁啊去咗個醫院，但係其實去醫院都冇乜用。佢同你照，佢話唔係喎，睇唔係好睇到啊。即係嗰陣時都好早啊，佢都話唔係好睇到。咁佢又唔係專係產科係咪？佢又唔係。即係急症室嗰啲，咁跟住之後係冇用㗎，咁跟住我就即刻揾我個中醫啦。咁我個中醫就話：你去急症室冇用㗎，你嗱聲翻屋企躺平啦咁樣咯，就叫我臥床咯，就唔好起身咯。我仲有一個辦法，不過好黐線嘅。話說咧，咁我有我女之前咧，其實就冇咗一個 BB 啦，小產咗1次啦。咁咧當時咧我小產嘅情況咧就係我持續都有出血。咁醫生都有開咗藥啊等等，咁都係叫臥床嘅。咁但係咧，我就有朋友同我講，你試下用驗孕棒睇睇。咁我有一日用驗孕棒一睇冇咗條線，嗰日就真係大出血啦，就冇咗啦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形成咗我真係陀我個女嘅時候有個習慣，就係久唔久就驗下支驗孕棒睇下條線。咁我屋企咧仲係 keep 咗嗰個成排咧嗰個驗孕紙，即係我就用好幼嗰啲試紙嗰種咧，跟住就見到條線咧就會應該 suppose 係越嚟越深色啦。咁然後咧去到7週咧，因為嗰個懷孕嘅荷爾蒙咧係已經係大爆發啦，好勁啦，咁所以咧就會超過咗嗰個驗孕紙可以驗到嘅即係個濃度啦。咁所以咧第7週咧就會突然間咧條線冇咗。咁你可以點做咧？就係咧你將個尿液啦再溝水咧，大概溝翻稀佢，跟住再驗。你係有人教你定係你自己諗㗎？我係 search 嘅，跟住咧嗰條線就會喺翻度啦。跟住呢個就係我一個好驚會冇咗個 BB 嘅一個經驗。不過你咁樣講咧，其實嗱，我上年嘅唔知10月定11月就發現自己有啦。其實咧之前咧6月嗰陣時咧，我都係用驗孕棒驗到有嘅。咁跟住咧，但係咧我嗰陣時就已經買咗機票飛法國啦。咁我就照去啦。咁我諗係我驗咗有嘅隔1日我就飛㗎。咁跟住飛到過去咧，嘅第2日咧。我就 M 到喎，我係 M 到喎，咁我喺度諗緊究竟我係咪懷孕？係啦，係咪咧？咁但係即係嗰支驗孕棒係好深色過條線，係真係有嘅喎。咁但係我都好清楚知道係真係嚟 M 咯，就唔係我諗唔係小產啦，即係真係好似嚟 M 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諗緊其實嗰陣時係咩？點解會有2條線嘅咧？不過都有即係有人講過話有呢樣嘢叫化學懷孕，即係好似好早週數嘅時候就因為個 BB 冇黐實啦，跟住就即係嗰個即係 M 到嘅時候排埋出嚟咁樣。但我都係冇深入研究啊！你知嗰陣因為都好傷心啦，所以咧就冇話做好多 research， 只係好希望快啲下一次中咁樣咯。好彩我都唔係好傷心，因為真係驗咗有隔1日，我諗唔係隔1日就飛嘛，跟住之後飛到過去嘅第2日就 M 到啦，因為1個禮拜都冇咁樣咯。跟住我話咁究竟咩事？即係打晒問號多過傷心咯，因為都未 feel 到佢，跟住就話嚟 M 咁樣。係啊，咁樣。咁你孕後期咧？孕後期有冇啲咩即係覺得個身體好不屬於自己咁樣咧？又真係冇乜喎，佢又唔係話真係踢得好犀利嘅。咁但係咧，我咧就不如講下呢個
我 feel 到佢踢我啊！啊，你係幾多周 feel 到胎動啊？我 feel 到佢踢我咧，都唔早嘅，好似都5個月。咁啱咧，因為我屋企有 cam 啦， 20週咁我個 cam 就擺咗喺上邊嘅。咁啱我就係攤喺個 sofa，咁樣睇電視。跟住突然之間，我老公喺我隔離嘅睇電視。跟住突然之間，我就 feel 到咧，佢裏邊有呢個肚皮啦，裏邊有嘢咁樣咕碌咁樣滑過一下啫。係。跟住咧個 cam 咧係影住我咧，我係咁樣震咗一陣咯。跟住我望住我老公，佢喐啊咁樣啦，即係我未 feel 過啊嘛。咁我就即係嗰個滑咗一滑咧，就好似有條金魚發條尾咁樣咯。其實係咁樣咯。跟住之後我 feel 到佢啦咁樣咯。我記得好似係大概4-5個月到，即係都唔係早嘅。我聽人哋講話3個月就話 feel 到。我15週咯，都係3個幾月，2個都係15週。就 feel 到。即係所以我第2個嘅時候，我就好肯定我第一個係真係 feel 到啦。因為我15週第一個 feel 到嘅時候咧，連醫生都話可能都未必有咁早嘅，可能都係啲腸喐嘅啫咁樣啦。咁但係我第2個都係咁，同埋佢之後都係嗰啲時間都係咁樣嘅 movement，就除咗係大力咗咁樣。因為第一次肯定，因為未試過啊嘛，所以都唔肯定究竟係佢喐啊，定係即係好似醫生講話啲腸喐啊嘛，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好搞笑咯，即係嗰一下，跟住我都剪翻嗰段片出嚟 save 低佢。好開心啊！第一次，同埋後期咧見到佢咧游嚟游去咧，卜碌卜碌咁樣，去咗左邊，去咗右邊咧，好開心噶。都係。我到而家都成日睇咧，佢喺我個肚入邊喐下喐下嗰啲片咯。哎呀，我都有喎，我有嗰部胎心機超聲波機啊，直頭係望到佢嘅，係見到佢嘅，係10幾週就可以開始用啦。但係我覺得嗰個機係真係好好嘅，因為咧佢開頭未 feel 到佢胎動嘅，咁你又好驚佢唔喐，即係你唔知㗎嘛。咁跟住咧我就用嗰部機咧就去睇佢咯，係睇到佢喐㗎，即係唔使話下下都要去醫生度，因為嗰陣時係1個月去一次節體㗎嘛。咁平時咁未到1個月嗰陣時，你又好想知，就用嗰部機去睇。係啊。咁你帶住個肚嘅時候咧，有冇身邊人俾壓力你啊，或者唔識照顧你咁啊？我覺得帶住個肚嗰陣時係最開心。我都係。係啦，因為咧就算雖然啲情緒都係有啲波動啦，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你帶住個肚嗰陣時，你乜都係啱嘅。係。唔會有人激你嘅，就算有人激嬲你，你真係嬲，你真係發脾氣咧，你都係啱嘅。係啦，咁呢個係最好嘅。我覺得陀住 BB 嘅時候，簡直係我黃金時期啊！因為所有人都會就晒你啦，咁啊，即係搭嗰啲巴士啊、地鐵嗰啲咧，可以大無視咁坐啦。係啦，又會讓你坐啊，咁樣咯。係啊，同埋即係我老公咧喺個孕期裏邊咧，可能係斟咗1萬杯水俾我，因為佢即係唔知道可以點嘅時候就使唔使斟杯水俾你啊？咁樣跟住每一次都係斟杯水俾你啊，跟住就好似斟咗好多杯水俾我咁啊。我老公就想買嘢食咯，但係佢成日都唔記得咗我有呢個妊娠糖尿。咁佢就佢又唔係話好緊張我個妊娠糖尿喎。佢成日都問我食唔食呢個，我話喂，我有妊娠糖尿嘅喎，你又唔記得，成日問我食唔食糖水啊？我都好中意食糖水㗎嗰陣。跟住之後我就話你問下可唔可以少甜啦，或者走甜啦，但係我都係試過芝麻糊走甜，唔好試。好難食啊！真係，跟住之後我就從此我就冇再試過咯。哎呀，唔得啊，都好中意食甜嘢㗎。陀住嗰陣仲中意啊！我想問陀仔係咪都係中意食甜嘢？都中意㗎，係啊！我以為陀女啊。但係仔就係整個胃口都大咗咯，我覺得。好驚啊！再經歷多次，到時表下。冇。咁另外咧，你仲話有冇嗰啲咩抽筋啊隻腳啊？我冇抽筋啊嗰啲，但係咧我有一個咧好唔舒服嘅痛，唔知係咪叫恥骨痛啊？因為都有啲人有呢個問題噶嘛。咁嗰個痛就係會係行下路嘅時候，突然間哇閃電咁痛咧，即係跟住企咗喺度喐唔到，因為好痛喺呢個大髀內側。連接住盤骨啦，嗰啲位咧，會好痛咯。我第2胎就有呢個問題。我都有問醫生，我話醫生其實恥骨喺邊？啲人成日都話恥骨痛啦，但係即係好似你咁樣講喺呢個位啦。但係我係冇啦 touch wood，即係我係好彩，我係完全冇呢個問題。但係我有抽筋，但係嗰個抽筋咧係唔係行下抽筋喎？係瞓喺張床度瞓下抽筋咯。啲人都係話係瞓下抽筋，唔係行緊路抽筋嘅喎。跟住我就 feel 到佢就嚟抽咧，
我就會即刻起身係拉住佢先咯，就唔俾佢真係抽咯。哦我會有抽筋咯，但係恥骨痛我就冇啦。我嗰陣咧都有一個咧都好奇怪嘅，就係兩胎咧差唔多生嘅時候咧就有啲手指關節痛咯。咁我都有喎。係咪啊？有。係啊！我生之前嗰2個禮拜咧就開始有啦，跟住發覺我好多票要簽噶嘛，好繁重噶嘛啲業務，簽極個名都簽到好似咧麥兜嗰啲字咁樣咧，跟住就即係覺得啲字跡好奇怪啊咁樣咯。咁我一路去到第一胎咧生咗就冇啦，第二胎咧生咗之後仲有幾個月都係關節痛咯，手指。會唔會係唔係喎？第一胎都有嚟嘅。係啊。我就係諗，根本坐月坐得唔好，掂咗啲生水。有啊，第二胎有掂喺醫院嗰陣時，一個唔該已經扭開水喉沖咗。會唔記得㗎嘛？係啊，係啦，我都係。係有冇腰痛啊？陀緊嗰陣。有啊，我其實好早用托福帶㗎啦，因為我唔想有紋啊，唔想個肚太墮啊嗰啲啊嘛。我有買托福帶，但係咧我冇用，因為我用完之後我唔覺得佢有幫到我，即係我唔覺得佢真係有幫我托到啊，或者係條腰會舒服啲，我又唔覺，所以我就冇用咯。我4個零月就用嗰啲即係早階段嗰啲款啦，跟住即係一路到生我都係就換嗰啲個肚已經好大啦，即係懷孕後期嗰啲款咁樣咯。我有用啊。你有冇好勤力咁樣去搽嗰啲妊有勁搽㗎？我都有。有啊！我真係一世㗎嘛飲神紋。我都有，即係我都好驚有紋。啲人又同我講話你阿媽有冇？你阿媽有就個女都有㗎啦。咁你媽有冇？我媽有啊，就係所以我好勤力。我冇啊，好彩。就係好彩，即係呢個講法係唔成立咯，真係。同埋我唔知係咪真係我好勤力啦，我早晚都搽。係啊，我都係啊。勁搽。我一開始嗰陣就搽啲 cream 狀嘅，後期就搽啲油狀嘅咁樣咯。係啊，我都係保護得佢好好。係啊。勁驚。到而家個肚都即係。好即係好平滑咯。我而家生完我都繼續搽咯。係，我生完都有繼續搽啦。因為都仲係鬆㗎嘛。係啊。鬆嗰陣時都仲係繼續搽。係啊，跟住啲人又同我講話，可能生完先爆出嚟㗎咁喎。即係嗰啲妊娠紋。跟住我話，咁我繼續搽咯。我搽到而家我都係繼續搽，同埋反正都有喺度。係啊，反正仲有，因為本嚟一訂一定係好多支咁樣咧，3支咁樣平啲咧，跟住就係啊勁搽咯。我咧就係開刀㗎，咁你咧？我都係開刀。係啊，其實我本身咧係想順產嘅。我冇諗過順產。我一心係諗住順產嘅，因為咧之前咧自己試過做手術咧，就覺得做完手術咧都係真係好痛，同埋嗰下咧你擘大眼突然間勁痛咧係好恐懼嘅。咁我就覺得咧順產咧又好似有返個過程咧，可能冇咁驚咧咁樣啦。咁好啦，如是者我都簽晒嘢，去到34週諗住順產啦。咁跟住我嗰個診所咧就有前助產士咧就有少叫內檢咁樣啦，咁就即係都會指示下一來做埋個 B 鏈啦，抽埋去驗啦；二來咧就係話我都有喎，我有 B 鏈，我都有啊，所以要食抗生素。係啊，跟住咧佢就會話俾我聽，可能即係到時呢啲位早前幾日咧，你可以攞啲橄欖油按下嗰啲咁啦。咁但係咧，佢一伸隻手入去嘅時候咧，我就已經勁痛啦，即係哇汗都飆埋啦。跟住咧佢都話好窄好窄，你等我再研究下先咁樣啦。跟住佢。仲要叫埋你老公過嚟喎，因為咧成件事咧係叫你順產之前咧叫埋你，冇錯係叫埋你老公一齊咧就做下呢一個咧即係張開定個盤骨啦，同埋個開口。係咪你揀順產先要做呢一樣嘢？冇錯，跟住咧我老公咧就喺度整嚟整去隻手套咧，即係嗰啲咧戴唔識戴喎，少咗隻手指嘅，勁驚啦！見到佢，跟住咧個姑娘就話：嗱，你睇下，嗱，你試下咁伸入去，係嘛？兩邊骨嚟㗎佢，冇位㗎。跟住我老公係咩？咁好痛啊！跟住我係原本都可以平瞓喺度咧，直視佢哋隻腳咁樣直視佢哋，我真不能再直視，擰側咗黐咗埋牆，我可唔可以掹翻手出嚟先？即係如果你揀順產就係正常人應該唔係咁痛嘅。跟住咧個助產士就解釋話：哇，我本身個結構咧，好多人咧
即係雖然咧你未生嗰陣個盤骨未打開，都係 suppose 個形狀咧係圓噶嘛，咁佢打開咗就圓形咁打開啦。但係咧我係扁嘅，咁就算佢打開咗之後都係好扁。咁佢醫佢嘅經驗咧，好多個食全餐嘅咧都係呢個狀態。咁佢就叫我不如考慮幾日睇下會唔會開刀，因為我個醫生其實順產同開刀都係一樣價錢嘅。咁最緊要係幫到媽媽啦，咁我就決定咗開刀咯。我就係嗱，因為咧我本身咧都有去醫院做產檢嘅，即係我都有排政府啦。咁但係我一早咧都係諗住喺私家嗰度開刀嘅。咁但係咧我一路去到政府，我諗差唔多生啦，好似33、33週。咁啊最尾一次去醫院啦，即係又要驗嗰個 B 鏈啦。咁跟住咧，佢就話：你個 B B 好大咯喎，你要入嚟醫院催生喎。佢叫我催生，係啦，佢叫我催。跟住我即刻先同佢講話：其實我 book 咗私家㗎啦，咁樣咯，我唔使催生㗎啦，咁樣。跟住佢話：咁得啦，因為你個 B B 都大啊，所以佢話佢都係叫我喺我即係我私家嗰度叫我去入去醫院開刀嗰個期間38週，你就要嚟催生啦，咁樣咯。佢都係叫我催生。我聽人講催生咧，好似係痛啲㗎。好痛㗎！係啊，催生好痛。跟住之後我就同佢講：唔使。跟住佢話：咁唔使啦，你去私家度開刀就最好啦，因為催生都好痛㗎。咁聽啦，你覺得開刀點啊？其實咧，你話順產咧，如果我後生多10年咧，我就會選擇順產嘅，因為我都好想去經歷下個過程。即係覺得好似個個都得我得嘅咁樣。咁但係10年後嘅我咧，都已經係一個高齡產婦啦，同埋唔知點解人大咗咧，越大你就越怕痛。跟住你又中 B 鏈啦。係啦，咁跟住之後我就都係算啦，唔好咁辛苦啦，都係開刀啦。咁開刀咧就係好快啦，因為成個過程咧10幾分鐘咯。我個醫生俾我影低 B B 喺個肚度攞出嚟，跟住之後我諗支麻醉針痛嘅。我知麻醉針反而唔係好痛，但係又唔係話好痛，即係佢拮落嚟都痛。咁跟住之後咧，咁麻醉啦，咁跟住到醫生入嚟啦。我覺得醫生入嚟咧係佢，我諗10分鐘都冇，佢就攞咗，已經係割開咗我個肚，攞埋個 B B 出嚟10分鐘啫喎。跟住之後攞咗出嚟，跟住嗰一刻係聽到佢喊啦，仲要係即係我睇翻段片咧，因為個姑娘有幫我影晒成個過程啦。跟住之後佢一攞出嚟咧，佢就自己喊咯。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哇！咦，咁就攞出嚟啦！突然之間太快啦，啲嘢好難接。跟住嗰個醫生又勁快咁樣咧，好搞笑。佢我哋影張相先，跟住嗰個臍帶仲擸住啦，跟住佢就喺上邊，我就瞓喺度，咁呢度咪遮住咗嘅，佢就喺呢度啦。跟住就咁樣影咯，影張相先，咁咪影咯。跟住之後佢就好嗱嗱聲就抹乾淨 B B，跟住就懟埋我隔離啦。跟住我望都未望到佢，仲係影相咯咁樣咯，即係所有嘢都好快咯。我第一胎就唔識驚嘅，所以咧就覺得好愉悅咁樣過咗呢件事，即係佢又好快就生咗出嚟啦。跟住生完出嚟之後，佢聯針嗰陣時咧就叫翻先生出去，然後聯針啦。咁我又瞓咗啦，跟住我覺得呢件事係好美好嘅。跟住到第2次我就好驚咯，即係可能因為知道反而驚，我知道會發生咩事咧。跟住我入到手術室就好驚啦，已經打麻醉針已經喊，但係其實係唔痛嘅，因為第一次唔知，所以就唔識驚，好興奮啦咁樣啦，好想快啲見到佢啊！可能都係喎，因為我又唔好驚喎，又係，我又係好興奮咯，即係佢一路整緊嗰陣時，我一路同醫生，我問醫生嘢啊，我話而家係咪割開咗啦？而家乜？我之前第一胎嗰陣時，我問個醫生。好似未得喎，我 feel 到你做乜喎？我 feel 到你掂我啊嘛，咁樣啦。跟住個醫生話係麻醉咗㗎啦，咁樣啦。跟住但係我真係咁覺得好清楚咧，你會唔會係未得㗎？跟住話我已經切開咗㗎啦，所以你一定係 feel 唔到。同埋佢推嗰啲護士會推你個肚推 B B 出嚟㗎嘛，咁樣咯。都大力㗎，我覺得都推得。我 feel 唔到佢大力，但我成個身好似係一個水床咁樣。我覺得我好似一隻艇，然後佢好似餐艇咁大力咯。係咯，好大力咁樣拱出嚟啊嘛。係啊。係咯，跟住我就係我 feel 咧，其實都唔係好驚嘅。我老公就驚啦，因為我老公本身驚血啦。咁姑娘已經話：如果你驚血咧，你對眼唔好周圍望啦，望實你老婆得啦。因為手術室咧有好多反光嘅嘢嘅，我驚你突然之間望咗一個反光嘅嘢咧，就反射咗佢攞 B B 出嚟嗰啲血，咁你就唔好周圍望啦。因為其實係真嘅，我就咁望上邊嗰個手術嗰個燈咧，我都已經見到醫生攞 B B 出嚟。
我冇周圍望，同埋我有好認真咁樣，佢未開之前，我望咗個角度會望到啲乜嘢，跟住我見個角度應該咩都望唔到，我就安樂啦，因為我唔想見到。係咩？但係我有個朋友咧係即係俾咗電話姑娘，咁都係諗住準備拍 BB 攞出嚟嗰下，但係個姑娘係拍咗成個過程，成個呢個開刀嘅過程，跟住佢自己睇翻嘅時候好不安。我冇喎，我冇得睇開刀嘅，我都想睇喎。但係就拍咗攞出嚟係啊嗰下，佢唔係佢仲喺裏邊，咁見到醫生係伸條手入去個肚嗰度，稱佢腸上嚟咯。稱佢佢咧好似好牙煙咁樣。係㗎。佢稱佢出嚟咧，好似稱住咁樣，唔知點樣整佢個頭咧，兩隻手咁樣整佢個頭。哇！會唔會斷㗎？跟住之後原來一隻手係咁樣即係整佢個頭啦，原來呢隻手咧佢係扣住佢胳肋底嘅，一攞出嚟就係扣住佢胳肋底攞出嚟嘅咁樣。我話都好似好硬淨咁嘅，點解唔係腍白白嘅？係啊，一攞出嚟，第一胎嗰陣時覺得，原來初生嬰兒係咁樣嘅，即係所有嘢都係只係一個好新奇嘅感覺。但係我第二胎嗰次就喊晒啦，會一來又驚啦，跟住攞出嚟又覺得好感動啊咁樣咯，即係好似所有感覺唔再有嗰個好新奇同埋好好奇嗰個感覺咧，就係感動同埋驚咯。我覺得嗰一刻我同我老公都係呆咗咯，係呆咗㗎第一個。即係我同佢係呆咗啦，跟住之後咧嗰啲姑娘又好快手咁樣將佢抹乾淨啦，包好擺喺你個之後頭隔離，就即刻懟過嚟喎，懟俾我老公，我老公係咁樣咯，即係硬晒咯，跟住佢唔知點啊嘛，嗰張老公硬晒嘅相，每個人都有。佢本身已經係抱 BB 已經係硬㗎啦，即係抱過我嫂嗰啲咧都係硬㗎啦，咁佢嗰刻咧係更加硬咯。即係唔知啊！突然之間你就懟個 BB 過嚟啊，咁樣咧，好突然啊！我都係硬咗嘅，因為我個女咁一嚿嘢，一嚿嘢好快就出咗嚟啦，咁快嘅咁樣咯。即係嗰刻係冇話好大嘅感覺嘅。係其實唔知可以有咩感覺。係啦，因為太快啦個過程，跟住之後你都未嚟感動得切，跟住又攞走咗啦，喺度攞走咗啦，咁就係咁咯。係咪覺得 BB 生咗出嚟咧就已經完成任務咧？但係我想講呢個咧係另一個艱辛嘅旅程嘅開始嚟㗎。我哋下一集再傾啦。記得掃呢個 QR code 入我哋個媽媽 WhatsApp group 吹下水，有啲咩問題都可以問下我哋㗎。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